大家好啊，我叫 Trader H。如果你想知道一個專業前投行策略師點樣運用多年嘅經驗去操作全球股票，我誠邀你哋加入我哋嘅 Patreon。大家好，又係我 Trader H。依家係美東時間12月17號上晝10點幾。今日又同大家講下啲新聞，關於美國股市。今日咧美國股市係跌嘅，咁唔係跌好多。S&P 咧就跌30點，道瓊斯咧就升20點，Nasdaq 咧就跌230，咁但係咧羅素2000小型股咧就升1點幾點數啊，咁啲錢繼續做緊 rotation，表面上見到個市跌，但係實際上係 rotate 緊，繼續咧就去翻啲中型小型股，咁基本上呢個係一個健康嘅調整，我一路都係咁講嘅。咁睇下啲個別嘅消息咁啦，好唔好啊？今日咧Axios 咧就有篇報道咧就講 Elon Musk 而家開始咧就資助緊共和黨佢哋嘅中期選舉，咁就擺到明係要拆Donald Trump 鞋，咁對佢嘅嚟緊佢哋 Robotaxi 嘅 rollout 各樣咧就有支持嘅，咁對佢嘅股價亦都相應係會有支持嘅。今朝亦都曾經係再破頂去到495.28。咁不過依家又回翻啲，落翻485蚊左緊。不過我哋自己依然都係繼續睇好，而我自己本身亦都係有 position 嘅。不過我一定有 position，因為我係跟住我哋自己 PQR system 嘅 Tier 1操作嘅。咁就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嚟我哋 Patreon 做我哋嘅 Tier 1或者 Tier 2嘅 member， 咁你哋可以親身感受到我點樣喺 Tesla 嗰度咧做操作。OK， 咁就另外咧，今日同你哋講一講近排嗰個聯儲局下一任嘅主席嘅人選嘅問題啊。嗱，而家市場咧大部分咧係注視緊嗰兩個 Kevin 嘅競逐，喺 Polymarket 嗰度咧都係啦。你見到 Kevin Hassett，OK， 跟住有個 Walsh， 兩個 Kevin Walsh 同 Kevin Hassett 係咪？叮當碼頭咁咧，尋日咧就突然間彈咗一個 Chris Waller 上嚟啦。咁如果你睇 Polymarket 咧個賭盤咧，Hassett 咧而家都仲係佔多數嘅，22%， Walsh 咧就29%， Waller 咧就無端端咧就上咗嚟16%。咁咧就嗱呢樣嘢咧，我諗冇乜人講嘅。咁依家咧Chris Waller 突然間上嘅原因咧，就因為 Donald Trump 話可以interview 佢係咪？咁啲人喺度諗啦，咁即係有機會咯。咁咧原本 Waller 咧係 Chris Waller 不嬲都係。就係啲人覺得佢冇乜 chance 啊，我哋叫 underdog 啦，因為佢同 Donald Trump 咧冇乜 personal relationship 嘅，咁同埋Donald Trump 當其時佢嗰班智囊咧都覺得 Chris Waller 咧喺舊年咧9月嘅時候咧就冇支持降七0.75，即係75 basis point 就淨係講緊支持50 basis point 就唔係咁 happy 咁樣咯。咁但係咧Wall Street 咧係中意 Chris Waller 嘅，因為佢今年咧係好極力咧係。主導咧係話要減息，亦都非常之好一致嘅佢嘅論據嘅各樣，咁咧就比較係可以處理到咧聯儲局內部嘅分歧咯，咁而佢嘅部分觀點咧應該都係有俾Powell 咧係採納咗，咁咧就其實 Wall Street 咧係比較中意呢個 Chris Waller 咯，咁但係就問題咧，我今日同你哋講咧就係。千祈咧就唔好係嗰個 Kevin Walsh 上場咁咧尋日咧咪開始咧嗰個賭盤咧 Polymarket 就話 Walsh 係領先 Hassett 喎，咁個市咧我覺得即刻有少少反應咁今日個市咧就都繼續回咧，咁唔知係唔係呢個問題啦？咁點解啲人咁驚Kevin Walsh 咧？咁其實係有啲古仔嘅。咁 Waller 咧Chris Waller 講翻佢先啦，佢不嬲都係被視為一個睇 data 噶嘛，睇數據嘅，咁係好支持勞動市場嘅，同埋減息嘅，咁就因為近排勞動市場好似有啲 crack 係咪？咁啲人就會覺得喂 Waller 應該係會一路繼續支持減息啦。咁我自己都係支持呢一方面嘅睇法嘅，因為聯儲局睇嗰個 labour market 睇得好重，咁如果你唔減嘅話咧，咁佢咪會 labour market 咪會差咯，係咪？咁點都好啦，嗱咁Waller 咧係一個鴿派嚟嘅，而 Kevin Hassett 咧就政治咧就非常忠誠，而且咧亦都係 Donald Trump 而家目前嘅智囊嚟噶嘛。
咁但係另外一個 Kevin Walsh 咧，我話係呢個其實真係唔好嘅。佢本身係第一個係鷹派咁佢不過咧佢就比較咧係支持咧係加密貨幣嘅 stable coin 咁樣嘅，所以咧啲人就忘記咗 Kevin Walsh 咧以前嘅言論各樣咯。咁咧就講翻會諗翻2008年金融海嘯啊，當其時又發生咩事咧？當其時聯儲局咧係唔肯出嚟即係救市啦，亦都冇救到Bear Stearns 啊、雷曼啊咁啦，係咪？咁當其時雷曼執笠啦，咁之後成個信貸市場就崩潰啦。其實當其時佢哋只需要攞幾百億美金出嚟咧，就可以救到雷曼啦。咁金融海嘯就唔會發生。只不過咧當其時佢哋冇咁樣做，咁唔想俾人覺得佢哋係干預市場啊嘛。咁基本上令到全世界咧就崩潰咁咧就大家應該都好記得噶啦。08年金融海嘯係咪？咁你知唔知當其時08年金融海嘯裏面咧，聯儲局入面咧邊啲人就出手反對去所謂嘅救市咧？就係呢個 Kevin Walsh。佢當時亦都係咧聯儲局嘅理事嚟嘅。佢當其時係主張咧唔好再減息嘅，甚至乎咧要考慮加息添。佢話因為咧通脹嘅風險咧係比經濟崩潰係更重要嘅所以呢個係好危險嘅諗法。因為呢類咁嘅學者咧，當其時佢諗嘅嘢咧一定係跟翻佢貫徹嗰一套思想嘅嗰套邏輯係啦。咁而家啦嚟到呢個今年12月中啦，咁啲人咧又開始諗翻呢樣嘢嘅咯。咁但係只不過咧就可能就諗緊佢會唔會已經改變咗諗法啊咁樣啦，係咪先？所以咧嗰個市場一傳話 Kevin Walsh 咧，即係有啲年資嘅人嘅睇法就係，喂個市好似驚驚地喎，不如食糊先啊咁樣，咁個市咪即係對咯。咁因為基本上咧 Kevin Walsh 咧係對風險資產咧構成一種威脅咯。雖然佢當其時之後咧，佢係接受過訪問咧，話係咩嘅，係話當其時咧聯儲局係做錯決定咁樣咯。咁如果真係正式提名 Kevin Walsh 嘅話咧，我相信股市咧都唔會有好嘅反應嘅。OK，因為佢嘅判斷咧，08年基本上係完全係錯晒噶嘛。當其時08年6月開始咧，我都好記得嘅，樓市已經冧噶啦，信貸市場又緊喎，跟住 BNP Paribas 凍結晒基金 Bear Stearns 已經有出事，但係佢依然咧都認為咧通脹風險咧係大過經濟衰退咯。佢反而會及住啲油價各樣嘅同埋啲 headline inflation 咯。就完全咧就冇睇嗰啲 core inflation number 喎，即係扣除食物、能源嗰啲咧，其實已經碌緊落嚟㗎嘛。咁當其時佢啲即係當其時佢唔係冇人 warn 佢㗎，佢當其時有啲同僚都講過呢樣嘢係會有所謂 deflationary 嘅 spiral effect 嘅，自然咧通脹就會縮㗎啦，因為經濟弱啊嘛。咁但係 Walsh 當其時咧就話喂唔係，1970年代當其時講 Nixon 嗰個年代 Arthur Burns 令到有 stagflation 咁但係問題就係、數據根本唔係支持嗰一種咁樣嘅當其時咁嘅格局啊嘛。問題係當其時咧係信貸危機啊嘛。anyway 啦，咁當時其實聯儲局已經減息減咗300 basis point， 減咗3厘㗎啦。咁當其時 Walsh 咧係想停嘅，咁仲要想加埋息嘅。咁事後證明佢完全睇錯啦。咁仲要之後 QE 啦，係咪先 QE 仲要幾乎減到0係嘛？佢仲當其時都仲要加，後尾仲要減到0先可以救得到美國嘅經濟啦，係咪？咁同埋大家都見到之後嘅通脹基本之後嗰10年都係低於2% 噶嘛。所以結論基本上好清楚㗎啦。咁我覺得科技呢樣嘢咧係 deflationary 嘅，佢睇唔到呢樣嘢咯。咁就除咗 COVID 嗰單嘢之外咧，嗰個係唔係一個常態嚟㗎嘛？所以基本上嚟緊咧，你話真係會有超級大通脹咧？我相信就唔係超級。我覺得供應面嗰邊咧係會有啲緊張，但係唔係話即係頭嗰半年出事咯。頭嗰半年一定向下，下到咁上下啦。到其時我哋睇下啲金銀同鐵石啊各樣嘅價格係點樣先再諗啦。咁 anyway 咁，因為始終大家都知道聯儲局係最後防線嚟噶嘛。如果聯儲局最後防線係一個咁危險嘅人去做嘅話，啲人就會驚美國咪可能變咗會好似
中國咁咯，咁啊死10零20年咯嚇。咁啊 anyway 咁啊暫時嚟講睇下嗰個 interview 點先啦。我哋當然我哋反而係中意 Chris Waller 啊咁樣咧，因為你另外嘅 Kevin Hassett 就俾人感覺係太過即係好唔 independent 咧，反而就唔係咁市場唔係咁中意嘅。市場中意啲類似好似 Powell 嗰啲咧 friendly 啲啦，即係 Powell 2.0咁啦，就類似係 Chris Waller 咁樣。咁佢就比較睇住數據，咁我哋識分析數據噶嘛，係咪先？亦都知道要防通脹，但係同一時間又支持就業喎。咁你話係咪非常之即係好對呢個股市係好咩咯？好 positive 啦呢樣嘢就。咁好啦，咁咧今日咧就有少少新聞啊，關於呢個 Oracle 喎。咁 Oracle 咧就濕滯啲啦，因為 Blue Owl Capital 咧，即係嗰間private credit 公司咧就有 report 話咧，佢就會退出 Oracle 咧喺 Michigan 嗰個州份，佢哋嗰個有一個10億美金嘅一個 gigawatt 嘅 data center 嘅融資計劃嚇。咁呢個係 according to 金融時報嘅。咁我今日睇到啦，咁就因為嗰個 Blue Owl Capital 咧係要求咧更加嚴格嘅租貸同埋佢啲所謂嘅債務條款咯。咁基本上係擔心 Oracle 嘅 capex 咧係會大幅增加咯，跟住就會令到有機會即係可能會削弱嗰個還款能力啊各樣咯。咁但係嗱即係咁啦，咁今日 Oracle 股價都再跌2.幾%嘅，咁就股價一陣先再講，因為仲有其他嘢。咁但係 Oracle 咧就回應咧，佢已經同新嘅股權 partner 咧Related Digital 啊，就開始進入最後嘅談判階段噶啦。咁所以項目咧係唔受影響嘅，咁樣咯。咁呢個問題咧，始終都會暫時咧困擾住呢個成個 AI 成個 sector 啦嚇，因為啲人都係擔心緊 AI 嘅 capex 融資。咁但係我嘅睇法始終都係因為呢個係講緊係一個 infrastructure 初期嘅融資問題啫。呢個唔係一個所謂你做咗出嚟而冇人用咯。咁呢個同所謂咁 bubble 咧係兩個獨立嘅問題嚟嘅。所以有啲公司如果股票嚟講，譬如就算 Oracle 咧跌由高位跌到40% 咁低殘咧，我覺得 downside 已經唔大，因為以用翻目前我用數據去分析咧，講 Oracle 嗰個大型嘅 regression 嗰個 channel 嚟講咧，你可以咁講啦，佢可以跌20蚊喺呢啲水位，但係可以升120蚊。咁換言之咧係6對1嘅，對我嚟講係值博嘅。因為佢係可以隨時即係見3見4。總之個嚟緊出年嗰個信貸環境息口嘅各樣咧，再壓低咗寬鬆嘅話咧，佢啲 CDS 一落咧，啲人嘅睇法就會唔同咗。呢個係6對1嘅 risk reward 啦，個 ratio 啦，I mean 1對6啦。咁就我唔會太過擔心去到呢啲位就。因為呢個啱啱頭先講嗰個 data center 咧喺Michigan 呢個 Saline Township 呢個地方嘅，咁佢其實都係 Stargate 嘅計劃嘅一部分嚟嘅喎，係同 OpenAI 咧即係一齊，即係呢個大嘅合約嚟噶嘛，嘅 cloud 合約嚟嘅。咁任何嘢同 OpenAI 咧連埋呢啲人就驚噶啦。不過 OpenAI 今日都有好消息啦，都係 Amazon 都同即係都入股啦，係咪先？都10個 B 美金，咁都繼續係。即係都係要睇好呢個 sector 或者呢個板塊啦，咁呢個我都覺得都係正面嘅嚇。咁另外 Oracle 咧，亦都今日我睇Bloomberg 咧就有講，就話佢哋有一個隱藏嘅借貸，就個 leasing agreement 就曝光嘅，咁就總共咧係2480億美元喎，咁好似比較大喎呢個又真係，因為咧佢Oracle 咧喺尋日最新交嗰份10Q 嗰個財政報告咧，就話咧佢 off balance sheet 嗰個租貸咧承諾咧係由原本9月份估計嗰1500億美元咧係增長到去2480億嘅。咁呢個咧係租貸即係 leasing 咧係由2026至2028年呢段時間嘅為期咧係講緊10幾年嘅喎。咁平均每年咧係要俾146億美金嘅。咁即係等於佢哋過去嗰1年嘅 operating 嘅現金流咧嘅 cash flow 咧係去咗2/3喎，所以係我哋呢啲咧就叫做係一個叫做fix 咗嘅 liability 啦。咁當然啦，佢咁樣做法咧喺一個 AI 大環境咧嘅層面咧，佢可以賺好多錢咯。咁佢可以做啲鎖定嘅合約價值啊呢啲咁嘅嘢咯。咁就變咗依家啲人又擔心啦。
因為你啲人會覺得哇，你而家咁嘅情況底下，好似風險高啲喎。咁但係我自己諗呢種策略咧，係幫助 Oracle 咧係可以快啲咧係可以起到啲 AI 嘅 infrastructure 嗰啲 centre 啲 data centre， 自己又唔需要有資產，係咪先？你租咁樣咯嚇。咁你今年嘅資本咧係你話開支係講緊係去到成50 B 㗎，去到500億係正常嘅嚇。咁如果你話 AI 嘅需求佢係 slow down 嘅話咧，咁未來嗰幾年咧，可能3-4年咧，佢都會有negative cash flow 嘅嚇。咁同埋嗰個即係個 client 咧就集中喺 OpenAI 啊嘛，就係嗰度成3000億啊嘛嚇。咁嗰個 RPO 咧有5230億啦，咁但係都算係 OK 啦。佢除咗 OpenAI 都仲有呢個咩噶嘛，有 XAI 同埋 Meta 啊嘛嚇。咁就股價跌咗好多啦，跌咗成幾啦。咁但係我咁睇咯，因為而家每人咧每個月啊，唔係每年咧嗰個用嘅錢咪用嘅時間咧喺 AI 嗰度咧，其實都係講緊40零分鐘啫嘛，每一日嚇。咁我覺得呢個係遠遠係仲可以上調，因為你翻工啊各樣啊時間啊，其實計晒落去傾偈嘅時間啊各樣，或者你自己做研究做功課，你都講緊40零分鐘。呢個係我覺得係會有指數式嘅即係增長嚇，因為太低所以咧我唔覺得個需求，因為啲人係話需求係跟唔上，我呢樣嘢我完全就唔同意嘅。需求係會繼續爆發嘅，因為當你嘅成本越嚟越平啦，即係譬如話你用啲數據啦 data 咧係會越嚟越平噶嘛，因為你而家好多情況你都已經見到係咁啦，嗰個inference 嘅使嘅錢啊各樣咧，只會越嚟越平嘅，咁越嚟越平越嚟越多人用咁樣呢樣嘢係可以令到成個世界係可以更加進入呢個 AI 新世代。呢樣嘢咧，我哋係暫時係可能未見到啦，或者未估到。但係睇翻科技嘅發展同埋即係自己應用喺公司應用層面 adoption rate 咧，亦都相當之唔錯。咁咧嗱，如果講科技公司，大家有少少驚嘅話咧，都唔緊要。我覺得咧喺另外一個 sector 咧都可以繼續做，你可以當 hedging 啦，或者佢喺一啲大環境唔係咁友善嘅情況下，會繼續 outperform 嘅。我尋日都講就係嗰啲貴金屬啊，嗰啲工業 metal 啊呢類咧，因為你起廠基建係一定需要噶啦，呢樣冇得講，同掂唔掂冇乜大關係。咁我而家唔夠啊嘛，係嘛？咁如果你睇翻咧過去嗰20幾年咧，嗰啲所謂嘅即係開礦公司，即係譬如嗰啲mining company 咧，佢係一路俾嗰啲本身佢開採出嚟嘅嗰啲礦物咧係跑輸啊嘛，但係呢幾個月開始咧，佢大幅跑贏啊嘛。換言之咧，即係我點解我係中意金礦股同埋銀礦股或者開採 lithium 嘅公司，而 instead of 佢嗰個實物本質咧咁就係因為佢哋啲公司嘅 profit margin 可以上漲咯。咁我睇翻啲數據嚟睇啦，我今朝咁雖然個銅價咧係譬如咧2025年 so far 升咗唔知大概2-3成，但係其實COPX 咧升得仲多，COPX 咧即係嗰啲 copper miners 咧咁呢基本上咧係反映緊咧嗰啲公司嘅嗰種個 leverage 個盈利咧係開始放大緊，因為始終個成本係 fix 啊嘛。咁當其時即係好似而家咁，你嗰啲金屬漲價嘅時候嘅利潤咪會係咁飆咯，係咪？呢個係好正常，即係會發生嘅事嚟噶嘛。其實都唔係淨係copper， 大家知道我係睇好 copper 啦，係咪？copper 今年即係 COPX 呢隻嘢咧，今年年頭咧係講緊38蚊幾啫嘛，佢而家都去到69個2毫半啦，係嘛？咁你都多成30蚊上嚟，但係你嘅銅價你都係升2-3成啫嘛，咁咪就係咁解咯。咁仲有啲鋰價，我尋日係咪同你哋講鋰價啊？啲 lithium 今日升咗7%，幾犀利嚇！我相信呢個只不過係開頭開端嚟啫。咁有興趣嘅咪留意下嗰啲，譬如嗰啲 LITP 呢啲咯，嗰啲 lithium 嘅 miners 啦嚇。咁 nickel 都係㗎，NIKL 呢啲 ETF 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咁我12月嘅2號咧，當其時亦都出咗個 video 咧，就同大家講我點解咁睇好白銀係咪？當其時啲人話喂，白銀已經好頂啦喎，去到50幾蚊。咁而家咪證明咗我咪又睇啱咯。白銀到而家升咗，我當日開始嚟計升咗12% 㗎啦，好犀利㗎啦，因為有槓桿㗎嘛，白銀你買白銀用期貨係咪？
咁呢啲咧，你咪可以當我自己會作為一個好似 Tier 1咁樣做法咯。咁有買有 sell， 咁一個你當係做 hedging 又好咩都好啦。咁我就中意揀金屬股咯。咁金屬本身都 OK 嘅，咁只不過喺過往歷史裏面嚟講咧，逢親呢啲所謂嘅商品牛市大周期啦，呢啲咁樣嘅礦業股咧，即係開礦啲公司咧，會比嗰啲金屬咧嘅升幅係會大2-3倍㗎。尤其嗰啲小型嗰啲啦 Junior 級別啦，即係譬如 SILJ 啊、GDXJ 啊呢啲咧，就嗰個爆炸力係更勁嘅。所以你依家你睇翻嗰個即係譬如 GDXJ 啊、GDX 啊，今年都係大幅跑贏黃金㗎，本身 GLD 㗎嘛，咁樣咯。咁嚟緊就唔使講啦，嚟緊展望未來呢幾年咧，我都係睇商品大牛市㗎啦。咁始終個實體實物嘅 physical 嘅需求係非常非常之大。咁呢樣你哋大家可以參考下咯。咁我冇啦，我今日都冇乜特別嘢講啦。我遲啲再同你再傾下偈啦。拜拜。我哋近期嘅交易表現真係相當唔錯㗎。Patreon Tier 1嘅會員可以每日獲得40隻美股完整嘅交易資料同埋 PQR 分數，保持最新嘅市場資訊。而 Tier 2就涵蓋咗 S&P 500、量子電腦、高增長板塊以及全球 ETF 嘅 PQR score。如果想每日緊貼我哋嘅交易同埋掌握更加多嘅投資機會，歡迎你哋加入我哋嘅 Patreon。